各位弟兄姊妹，今次嘅講道咧，會係開始一個咧我哋教會嘅信仰宣言嘅講道系列。咁咧，今日嘅講題咧就係、我們聚集一起成為教會。嗱，唔知大家咧有冇思想過個問題咧？究竟係我哋一班人聚集起來先至有教會啊？還是先有教會，然之後咧啲人咧就聚集起嚟。但可能你會問啦，如果先有教會，但係真係冇人聚集咧，咁教會又何來而嚟咧？咁好似表面上咧就會覺得我哋係先聚集在一起咧，然後成為教會嘅喎。咁但係咧，其實聖經點樣講咧？聖經其實就唔係咁講嘅喎。聖經係咩咧？係神先建立佢嘅教會，然之後咧，神係招聚唔同嘅人咧嚟到佢嘅教會嘅當中。今日我哋睇嘅經文咧係以弗所書2章19至到22節。以弗所書2章19至到22節。經文佢講到點樣咧？佢話：這樣你們不再作外人和客旅，是與聖徒同國，是神家裏嘅人了。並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穌自己為房角石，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嘅聖殿。你們也靠他同被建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的所在。咁咧，以弗所書咧第2章咧，其實佢前一段咧，佢係講到咧。就係人我哋喺基督裏邊咧，係與基督一同嘅復活。然之後咧，嗰個中段咧，佢特別強調咧，因為基督嘅救贖，以至咧猶太人同埋外邦人咧兩下咧係能夠成為一個新造嘅人，係唔會再分外邦人同埋猶太人，而係成為一個屬靈嘅新嘅一個嘅群體，係一個神國子民嘅群體。特別喺2章19至22節咧，其實講到咧外邦信徒係同被建造成為神居住嘅所在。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就對呢段經文咧，我哋一齊去思想3樣嘢。第一樣咧就係我哋唔再係外人，係神家裏邊嘅人。第二咧就係咧，教會係人喺基督裏邊咧係被聯絡同埋建造嘅。第三咧就係教會其實係藉著聖靈成為神居住嘅聖殿。咩叫做咧唔再做外人咧？2章19就咁講，這樣你們不再作外人和客旅，係與聖徒同國，係神家裏嘅人。喺呢度咧，其實咧這裏咧和合本譯做這裏啦，但係佢原文嘅意思係一個所以因此，其實係一個結論嚟嘅，即係話因為耶穌基督佢嘅救贖嘅緣故，所以因此你們不再作外人和客旅，是與聖徒同國，是神家裏嘅人。佢意思就係保羅講到就係話，因為耶穌嘅救贖嘅緣故咧，佢作出一個宣告，特別係外邦人，即係非猶太人啦，唔再係客旅，唔再係外人。咁外人咧，其實個意思係咩咧？即係局外人啊！局外人咧，即係唔屬於呢個群體啊！佢咁嘅意思啊！我唔知大家有冇咧，即係去過同鄉會啊！如果你去過同鄉會嘅聚餐嘅裏邊咧，譬如大家都係潮州人，去潮州人嘅同鄉會嘅聚餐嘅裏邊，但係如果我係一個廣東人，我又被邀請去咗一個潮州人嘅聚餐嘅裏邊，咁去到一個潮州人嘅嗰啲宗親會嘅聚餐裏邊咧嘅時候咧，周圍嘅人咧都喺度講緊潮州話嘅。咁其實我又唔係好識潮州話嘅，咁咧我作為一個廣東人咧，我去到咧，其實我就會好強烈個感覺咧，我真係唔屬於呢個群體嘅，我係一個外人，我即或咧可能被一啲潮州嘅朋友邀請去一個潮州人嘅即係一啲宗親會嘅聚會裏邊。
喺聖經佢哋講到嘅係咩咧？特別喺舊約嘅時候咧，神好清楚猶太人就係神嘅子民，非猶太人咧就係唔屬於神嘅子民，我哋叫外邦人。但係保羅喺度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因為耶穌基督救贖緣故，唔再作外人，而家唔係外人嚟㗎啦，係屬於呢個群體嘅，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救贖。另外咧係唔再係客旅啊，客旅嘅意思咧其實係一個寄居者，一個異鄉人，係住喺個地方咧，佢唔會完全對嗰個地方咧有歸屬感，或者係佢唔會完全可以享有嗰笪地方嘅一啲嘅權利。嗱，係啲咩意思咧？簡單講，嗱，可能我哋大部分都係來自唔同嘅國家啊，可能大家來自國內啦，我來自香港啦，或者台灣啦，或者澳門啦，或者東南亞，我哋都係來自唔同嘅國家移民到嚟去加拿大呢個地方。咁基本上喺加拿大嘅地方咧，其實我哋真係異鄉人，我哋嘅家鄉唔喺加拿大啊，我哋就好似寄居喺呢一笪嘅地方裏邊居住。嗱，我哋唔會覺得完全屬於個地方㗎，同埋咧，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啊，唔係，我哋都會入咗籍加拿大咧，都有加拿大公民咧，都係加拿大一般應有嘅權利。但係好多時咧，即係呢度咧一啲嘅老華僑話俾我聽咧，譬如咧去到一啲政府嘅高層嘅位置咧，或者去到一啲咧即係好重要嘅職位啊，無論係商界或者係政界裏邊咧，好多時華人咧，你看似有權利，但係好多時咧都好難咧係去躋身到入去咧呢啲嘅好重要關鍵，影響成個加拿大國家嘅一啲嘅政策啊，一啲嘅決定啊，呢啲嘅關鍵位置咧，其實都未必係被選上。嗱，係真係一個叫做客旅嘅身份。嗱，但係聖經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因為耶穌嘅救贖嘅緣故咧，我哋唔再作客旅添，我哋唔係客旅㗎啦，喺神嘅國嘅裏邊，我哋唔係客旅，亦唔係外人，係乜嘢咧？係與聖徒同國啊！同國咧，佢原本呢個意思咧，其實係一個咧係享有，好似猶太人咁享有喺神國裏邊咧，係一個國籍嘅意思啊！係一個 pass 有個 passport， 係屬於呢個國度嘅。喺呢個國度裏邊，我哋係與猶太人係與神嘅子民咧，我哋作為外邦人咧，係同樣係屬於神國嘅身份，子民嘅身份，係有天國嘅國籍。以至我哋成為神家裏邊嘅人，神係屬於神家嘅人，係屬於神喺佢家嘅裏邊。嗱，喺呢度咧，其實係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概念係乜嘢咧？我哋作為非猶太人嘅外邦人，真係咧，我哋喺神國裏邊咧，唔再係咩咧次等公民啊，而係真係與猶太人真係咧一同咧。係喺神國裏邊咧，係享有真係咧，耶穌基督真係喺末後嘅日子裏邊咧，係為我哋擺設筵席嘅時候，我哋一從坐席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真係咧，外邦人同猶太人咧係平起平坐，係共同享有神俾我哋一個嘅屬天嘅聖徒嘅身份。嗱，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咧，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喺神嘅家，喺特別喺教會裏邊，我哋唔應該再以一個外人嘅心態裏邊咧，係去生活啦。但係有陣時會唔發覺咧，我好多年來咧都好體會咧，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咧，佢哋都揾唔到自己屬於自己嘅教會嘅，即係去唔同時段就去唔同嘅教會，去到嗰啲教會嘅當中咧，即係佢哋都會參加崇拜啦，都會真係叫做去奉獻啦，甚至參加小組。但係佢哋總係覺得一樣嘢咧，我係唔屬於呢間教會嘅，我都係即係同佢保持一定嘅距離嘅。嗱，好緊要咧就係我哋其實唔應該有呢種咁嘅心態，因為咧。
耶穌基督嘅救贖咧，喺保羅呢段經文裏邊，佢其實係對我哋，特別我哋外邦人咧，係作一個呼喚，係一個愛回家嘅宣告嘅呼喚，係因為神嘅愛嘅緣故，係我哋被召回佢嘅屋企，我哋係被召回佢屋企。嗱，呢個屋企係點樣嘅咧？嗱，第二樣嘢咧，即係咧，教會其實喺基督裏邊咧係被聯絡同埋建造嘅。呢個屋企其實係經文點講啊？2章20節至21節，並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穌自己為房角石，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嘅聖殿。喺呢度咧好清楚咧，係我哋係被教會係被建造喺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上面，係被建造，唔係人嘅成就嚟㗎，係神親自建造嘅教會。而呢個教會點為之係喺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上邊咧？其實就係教會嘅成立，就係透過真係嗰個根基，就係使徒同埋昔日嘅使徒同埋先知，佢哋傳講嘅真理同埋聖經嘅教導，就係呢個嘅根基。喺呢個根基上邊咧，係建神嘅家教會就被建造，係從使徒先知傳講真理同埋佢嘅見證作為一個基礎，神就係咁喺呢個基礎上邊建造佢嘅教會。咁咧，而教會咧係被建造咧，係同時咧係有耶穌基督自己成為教會嘅房角石。房角石嘅意思咧，其實喺古時咧就係如果我哋要起一座嘅建築物啦，起一間屋嘅時候咧，係第一塊石頭咧係就係嗰個叫房角石，係定咗成間屋嗰個坐向嗰個方向嗰個位置，係根據第一塊嘅房角石咧係開始打橫啊、打牆啊，慢慢咧係佢堆砌唔同嘅石頭咧係興建咧係成個房屋嘅。而聖經講到咧，耶穌基督就係教會嘅房角石，教會嘅房角石啊！教會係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嘅。嗱，咁可能咧，大家咧都會睇到一啲嘅現象啊，就係咧而家我哋普世唔同嘅教會咧啊，確實有唔同嘅宗派啦，有唔同嘅特色啦。但係教會嘅中心咧，真係唔係某一位傑出嘅牧者㗎。嗱，特別喺 Covid 之後咧，我哋都容易喺網絡上邊咧係參與唔同咧網上嘅崇拜，我哋都聽到好多唔同嘅牧者去講道，而神都重用呢啲牧者。但係我哋要記住，教會嘅中心真係唔係邊位傑出嘅牧者嘅。佢亦唔係某種咧傳統嘅文化嘅特色，都唔係某一種咧神學嘅風格，更加唔係某一種嘅崇拜嘅形式。教會嘅中心咧就係耶穌基督嘅自己，教會嘅中心係耶穌基督嘅自己。嗱，我好記得咧，2013年咧，我咧就即係以旅遊身份啦嚟到溫哥華探親同埋休息旅行啦。我就記得咧有一日嘅晏晝咧，我去到 QE Park， 喺一個大草地上邊咧，我嗰時咧默想一段嘅經文係乜嘢咧？就係咧保羅去同彼得講，外邦人唔使行割禮都能夠成為神嘅子民。我一路思想呢段嘅呢啲嘅經文嘅時候咧，我自己好深嘅體會係乜嘢咧？假如你係彼得，你會點咧？一個保羅，一個走嚟同你講，係要改乜嘢啊？改猶太基督教嘅傳統啊！外邦人都唔需要行割禮，都可以成為神嘅子民。其實好難㗎。雖然咧，如果大家熟聖經咧，喺唔同嘅方面，喺唔同嘅書信咧，都有講到咧。保羅去揾彼得之前咧，其實咧神咧就透過異夢咧
係讓彼得咧係作咗啲預備嘅工作，讓佢接受呢樣嘢。咁但係其實真係好難嘅，係好難嘅。即係如果我係彼得嘅話，我可能會問保羅：你係邊個咧？我哋同耶穌一齊生活過，一齊食飯，我仲睇見耶穌釘喺十字架度受死嘅。耶穌復活嘅時候咧，係同我哋一齊嘅。彼得，你係邊個咧？你話你喺大馬色路上遇到主，而家你就同我講要改猶太基督徒嘅傳統。但係感謝主，因為聖靈嘅工作向彼得事先都啟示咗，以致真係今日我哋咧外邦人都唔需要行割禮，都能夠成為神國嘅子民。其實咁就見證到一樣係咩嘢咧？就係咧係耶穌基督建造眾教會啊，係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去建造眾教會，以致教會先至有不同嘅崇拜嘅形式、不同嘅神學嘅風格、不同嘅傳統文化，同埋耶穌係會差不同嘅僕人去牧養唔同嘅教會、唔同嘅弟兄姊妹、唔同嘅弟兄姊妹。咁其次咧，有一件事咧，就係咧，我哋好多時係容易忽略係乜嘢咧？聖經講到就係話，教會係人喺基督裏邊被聯絡與建造嘅。喺以弗所書2章20至21節裏邊講到就係特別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嘅聖殿。經文講到啦，就係咧先係教會係被建造喺使徒同埋先知嘅根基上面啦，有耶穌基督作為房角石啦。起間屋嘅第一嚿石頭，定咗嗰間屋嘅方向啦、坐向啦。然之後咧，各房咧靠他聯絡得合適，漸漸成為主嘅聖殿。呢個比喻嘅意思就係，如果我哋起屋唔係淨係得一嚿石頭噶嘛，跟住咧就各房有唔同嘅石頭咧，係慢慢咧係砌成一間嘅屋。呢個聯絡得合適咧，佢原本嘅意思咧係帶有扣合啦、結合啦同埋配合嘅意思。簡單講就係話咧，如果我哋起屋嘅時候咧，係咪要用唔同嘅石頭去砌成一間嘅屋啊？咁唔同嘅石頭都有唔同嘅 size 噶嘛。咁我哋都要需要切割唔同嘅尺寸，唔同嘅形狀，然後將佢擺埋一齊，一嚿石頭扣住一嚿石頭，讓佢唔會漏水嘅，咁樣去慢慢建造一間屋。其實係咁嘅意思。喺古時地中海羅馬時期早期，拜占庭咧已經有一啲嘅石材嘅切割機嘅。喺啲考古嘅文獻裏邊咧，一啲考古嘅場所裏邊咧，都發掘到咧古時嘅一啲切割嘅技術，以至真係咧唔同嘅石頭被切割成唔同合適嘅尺寸，慢慢咧就砌成咧就好似咧呢張相裏邊咧，其實就係耶路撒冷嘅南牆，就會砌成一個城牆。砌成一個聖殿，砌成一個聖殿。喺呢度咧，基本上咧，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話原來我哋作為基督嘅教會，作為基督嘅身體，我哋神邀請我哋咧係進入佢嘅家裏邊咧，去建立教會嘅同時咧，係真係咧，神都會塑造我哋咧喺教會裏邊咧有唔同嘅角色，而每一個角色嚿石頭可能大啲，亦係細啲，但係都有相同重要嘅功效，以至我哋咧係被建造成為神嘅教會、神嘅殿、神嘅家、神嘅殿、神嘅家。所以係主會塑造我哋，係使我哋更能與眾肢體彼此配合，使我哋在佢嘅殿裏邊咧係找到一個真正嘅位置同埋功用。好多時我哋覺得喺教會嘅裏邊有一間教會，有眾教會。其實耶穌基督佢作為教會嘅房角石，
佢唔單止去建立係一間嘅教會，喺普世喺教會歷史裏邊歷世歷代都建立咗眾教會。喺眾教會裏邊咧，教會梗係有大有細，所以其實係各自都有自己嘅角色，係喺神國嘅裏邊。我哋唔需要因為呢嚿石頭好細，教會好細就覺得我哋唔重要。只要真係我哋願意被主去塑造，喺神國嘅眾教會嘅裏邊，我哋做翻神要我哋做嘅角色，我哋配合翻上帝嘅計劃，我哋其實已經係足夠。咁咧，教會裏邊咧係好緊要一樣嘢，就係話咧，好多時我哋翻到教會裏邊，我哋信咗耶穌啦，我哋翻到教會裏邊我哋被神拯救咗啦，我哋得咗呢個救恩啦。但我哋喺教會裏邊咧，如果我哋唔肯被神去塑造，唔肯被神去建造咧，好多時我哋好難成為一個屬於神嘅群體嘅。所以頭先講嘅就係，可能唔係再係外人，唔係再係客人。有陣時點解我哋翻到教會當中，我哋都仍然好似覺得同教會呢個群體咧係格格不入咧？可能其中一個關鍵嘅因素就係因為我哋只願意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主，佢拯救我哋幫我哋真係叫做祈求消災解難。但係我哋唔願意被神去塑造，被神去建造嘅時候咧，我哋就然而以一個外人嘅心態喺教會當中。但係咧，我哋都願意成為咧主嘅聖殿願意被神去塑造我哋唔係單單係成為咧，讓耶穌基督成為我哋救贖嘅主，我哋同樣咧係願意被耶穌基督成為我哋生命嘅主。讓耶穌基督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唔係容易嘅，好多時可能係如果上帝要我哋嘅心意就係咧喺一個聖殿裏邊咧，我只不過做一嚿咧轉角位裏邊咧一嚿咧唔顯眼嘅石頭，但可能我唔想，我想做咩啊？成個聖殿裏邊咧，喺大門口裏邊，俾人一望就望到嘅係好顯眼嘅一嚿好大嘅石頭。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翻到教會嘅時候，我哋有冇諗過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喺教會嘅當中，有陣時點解我哋投入唔到？會唔會可能係因為我哋唔願意被耶穌基督成為我哋生命嘅主，被佢所塑造，被佢所建造，以致我哋能夠喺耶穌基督裏邊咧被差遣成為教會裏邊一嚿耶穌要我哋特定有嘅角色位置嘅一嚿嘅石頭。當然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係有個過程嘅被塑造過程。所以喺以弗所書21章2章21至22節講到就係各房靠他聯絡得合適，係漸漸成為主嘅聖殿。你們也要靠他同被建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的所在。喺呢個經文裏邊咧，保羅好明白嘅，我哋能夠被塑造，其實係需要一個過程嘅，係一個過程嘅。佢原本嘅意思就係咧，漸漸成為原本嘅意思係有成長、增加同埋成熟嘅意思嘅。所以咧，其實呢個教會咧，喺呢個講經嘅教會咧，保羅講嘅教會咧，唔係單單係一座嘅建築物，好似有個生命體，一個有機體嚟嘅。教會係不定會會成長，係被建造，以至最後咧，最終係達向咧完全嘅裏邊，漸漸成為我哋漸漸成為主嘅聖殿，係合神心意嘅聖殿。大家有冇試過咧想改一啲習慣？大家對改一啲習慣咧嗰個經驗係點啊？舉個例，可能咧我哋唔係想唔好再花咁多時間咧喺部手機度除咗要
睇一啲重要嘅資訊之外，我哋想嘗試花啲時間咧喺其他方面更有意義嘅地方嘅裏邊。好啦，可能我哋第一個做法就係話咧好就即刻咧決定咧就即刻咁做乜嘢都唔睇啦，對住部手機淨係睇重要嘅資訊。可能第一日得，第二日得，但係可能我哋嘅心態咩咧？想一步到終點好多時嘅經歷咧，到3-4日之後咧，我哋其實都係繼續去花好多時間睇翻部手機裏邊。好啦，當我哋好想改變呢個習慣，改唔到嘅時候咧，我哋就點就讓咧思想代替行為。我哋諗住我哋已經改變咗呢個習慣，我哋諗咗就當做咗，咁最後咧好多時呢個習慣咧都改唔到嘅。嗱，我哋想改變一啲嘢，甚至呢度咧係保羅去講到就係我哋係需要國防即係我哋嘅角色，國防都要靠他聯絡得合適。係讓耶穌基督喺唔同嘅石頭係彼此扣合、彼此配合，而係逐漸建造成一座嘅聖殿。而呢個過程因為要經過琢磨啦、切割啦，係咪啲石頭喺個過程裏邊咧，其實係一個漸進嘅過程。我哋唔需要係咩咧？一步到終點，或者我哋用思想代替行為，而係按照神俾我哋嘅。我哋立志係漸漸咧，讓我哋生命咧喺教會嘅裏邊咧，被耶穌基督去塑造我哋，以致我哋能夠咧係見到神喺我哋生命裏邊作為，最後咧拼砌到咧係一座咧好靚嘅聖殿，神嘅家在喺我哋當中。好多時喺教會裏邊咧，我哋會有機會遇到啲唔愉快嘅事件。其中一樣嘢係乜嘢咧？就係可能我哋有比較點解我要做嗰嚿石頭係掛喺天花板，根本冇人睇到點解我唔可以係喺聖桌面背後對喺個殿正中間嗰嚿石頭係成個聖殿嘅中心？點解我唔可以做啲嚿？點解嗰個人可以做啲嚿？點解我唔係？我唔係。甚至點解我係要做嗰嚿喺洗手間裏邊，仲要洗手盆下邊完全好隱蔽冇人見到嘅嗰嚿石頭？好多時就係我哋真係唔係安分喺乜嘢咧？上帝對我哋嘅差遣，同埋讓我哋喺神家裏邊扮演唔同嘅角色，就以致我哋真係咧係讓到。真係神嘅家咧，原本係一個愛嘅家，但係有陣時咧，就會充滿好多張力，甚至衝突嘅家。所以呢樣係值得我哋思想嘅。我哋係想漸漸成為，係咪真係漸漸成為被主所塑造嘅嗰嚿嘅石頭？嗰嚿嘅石頭。聖經講到就係話。你們也靠他同被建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的所在。居住的所在喺呢度，聖經講漸漸成為主嘅聖殿。聖殿咧係神臨在嘅地方。特別喺以弗所書2章21節呢段經文裏邊咧，呢個聖殿佢原本嘅意思咧，佢係集中係指聖所啦。聖殿嘅核心啦，神臨在嘅地方。呢個字咧就唔係咧一般我哋通常指另一個原文嘅意思嘅聖殿咧，係指聖殿嘅範圍，係一個好具體嘅係一個建築物嚟嘅。呢個係咩咧？就係咧喺馬太福音2章21章第12節，佢講到就係記載耶穌潔淨聖殿，用嗰個字咧，呢個字咧就係包括。係一個建築物，包括外院啦、院宇啦嘅一個建築群嚟嘅。但係保羅喺以弗所書講呢個聖殿呢個字咧，就唔係建築群嘅意思，係特別講到神臨在一個無形嘅所在，係神臨在嘅地方，係神臨在，以致咧
你會見到係乜嘢咧？我哋漸漸成為主嘅聖殿，你們也靠他同被建造。同被建造咧，如果原本嘅意思係一個複合詞，佢唔係單獨成為聖殿，而係眾聖徒一同被建造成為神嘅居所。所以教會點樣興旺？教會點樣成為一個健康嘅教會？教會點樣能夠成為一個合神心意嘅教會？唔係淨係我自己做好就得嘅，係我哋神招聚我哋一班嘅信徒去到佢特定嘅群體嘅裏邊，我哋係要同心，係都願意被神去塑造，一同被神去塑造。一同係讓聖靈成為我哋嘅係我哋嘅居所，所以呢個係神嘅居所啊！大家有冇諗過？我哋嘅身體就係神嘅殿。原來我哋喺教會嘅當中嘅時候，我哋係神嘅居所，係神願意臨在喺我哋嘅當中，係願意臨在喺我哋當中，係呢樣先至最寶貴。以致人嚟一啲唔信嘅人嚟到教會裏邊，因着我哋係神嘅居所，我哋一同願意被上帝建造、被上帝塑造，以致一啲真係唔信嘅人嚟到教會當中，見到喺我哋裏邊嘅神，係被喺我哋裏邊嘅神所吸引，呢個先至係真係一個屬靈嘅群體嘅一個嘅表徵，一個嘅表徵。聖經講到就話，你成為神藉着聖靈居住嘅所在。係喺聖靈裏邊，其實呢度有三重嘅意思。第一重意思就係聖靈係臨在嘅；第二就係聖靈係教會被建造嘅能力。聖靈係標誌一個新時代信徒嘅身份，係藉着聖靈，耶穌基督藉着聖靈臨在喺我哋當中，臨在喺我哋當中。所以其實教會係乜嘢咧？就係父神讓人進入佢嘅家，基督藉着十字架成就和好，同埋佢成為房角石建造教會。聖靈係使呢個群體成為神居住嘅所在，成為神居住嘅所在。今日其實我哋要思想三樣嘢，就係話，我哋唔好再以一個外人嘅心態生活喺神嘅家裏邊。外人嘅心態有幾種？一，可能有啲你係仍然你返到教會咧，因為家人嘅緣故，你返咗嚟，你坐咗喺度，但係你未信耶穌嘅。第二種外人心態就係，我喺教會嘅當中，我唔願意被神去塑造，我唔願意被神去建造。其實都係一個外人。第三樣嘅心態係咩咧？我希望我喺教會裏邊實踐我嘅夢想，延續一啲嘅傳統，延續一啲嘅習慣，延續一啲嘅屬靈傳統，而忽略咗神喺呢間教會裏邊，神點樣塑造呢間教會。但係我哋唔好再以一個外人嘅心態生活喺神嘅家裏邊，我哋去尋求上帝，佢係點樣塑造我哋教會。第二，我哋唔好再作一個孤立嘅石頭，唔係我哋做好就可以嘅，我哋要同心被主建造，先至能夠成個聖殿藉著耶穌基督嘅房角石，先至能夠被建造出嚟。讓我哋一同咧係被建造，以致咧神可以藉著聖靈咧居住喺我哋裏邊。
教會唔係單係人嘅聚合，更唔係原本冇份遠離嘅人，因為耶穌基督被帶進神嘅家裏。教會係喺聖靈裏邊，我哋同被建造，我哋同心禱告。神啊，我哋感謝你，你藉著耶穌基督，你讓我哋外邦人一同享有猶太人你所賜予嘅神國子民嘅身份，以致耶穌基督你嘅救贖，你唔單止救贖我哋，你仲成為教會嘅房角石，你招聚我哋，你要建造我哋成為你嘅家裏邊嘅一份子。求主你幫助，讓我哋願意被你塑造。睇見你嘅美意，你點樣塑造我哋，讓我哋見到神你奇妙嘅作為，見到神你嘅家嘅榮美，以致我哋喺當中可以享受神你與我哋同在，我哋與弟兄姊妹嗰份喺聖靈嘅合一嘅裏邊嗰份愛，以致我哋能夠招聚，可以招聚更多流離苦困嘅人，能夠進到神嘅家裏邊，得蒙上帝嘅拯救，經歷主耶穌基督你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嗰份嘅寶貴，以致神你嘅家能夠喺呢個黑暗嘅世代成為一台嘅明燈，照耀，將榮耀頌讚歸翻俾主耶穌基督你自己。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字，阿們。